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地鼠啊，歡迎翻到嚟購物王嘅環節啊！今集咧介紹啲咩咧？話說我朋友咧最近咧送咗一樣嘢俾我喎，佢知道咧我好中意哆啦 A 夢啦，又想要一部運動相機喎，所以咧佢就送一部運動相機俾我啦。究竟係邊部咧？就係呢一部 Intel 360 Go 3S 哆啦 A 夢特別版啦。佢內置128G 容量，仲可以拍到 4K 嘅畫面㗎。呢部機齋睇個包裝盒咧就已經好靚啦。事不宜遲，就等我開箱俾大家睇下部機嘅真身啦。慢慢嚟先，等我唔好拆爛個包裝盒。好期待，好期待。有啲實啊，佢個盒都。睇下裏面有啲咩先。首先呢盒嘢咧，我唔開住，唔睇咩嚟先。攞部機出嚟先。部機咧就係咁樣嘅一部機。呢隻藍色好靚啊！呢隻藍色係我都中意嗰隻藍色嚟嘅。簡單俾大家睇下啦。部機真係好靚啊！部機。除咗呢部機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咧？呢盒咩嚟嘅咧？呢盒睇下先。誒，呢度應該係啦。呢度有條充電線啦，就係Type C 頭去 USB A 嘅，就有唔同嘅說明書啦。佢仲送咗呢個咧 Intel 360嘅一個貼紙啊，都幾靚嘅貼紙啊！呢度冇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啲咩嘅咧？佢呢度仲有得開個。誒，揾到啦！佢有啲配件喺度啦。呢個吸盤呢個咧就係將部 Intel 360咧，佢呢部咧前面呢個咧可以拆出嚟咧就放上去嘅。等我放一放俾你睇睇啦。撳咗出嚟啦，就拆咗出嚟嘅。因為新啊，我未掹所有嘢啦。貼紙嗰啲，佢咧呢嚿嘢咧就可以咧裝喺呢度嘅。跟住咧，佢就可以黐喺唔同嘅地方啦。跟住咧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仲有呢個磁吸式嘅條帶啦，即係咧佢可以黐上去嘅，咁樣黐咗上去啦。跟住咧點樣用嘅咧？呢個嘢咧就係當你黐咗上去之後咧，你呢度咧可以較長度啦、較長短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咧掛喺條頸度啦，就可以咁樣黐喺個身度啦，黐喺唔同嘅地方咧就可以用第一身視角去拍攝噶啦。跟住咧，第三樣咧就係呢個啦。呢個係啲咩嚟嘅咧？呢個支架就係將部機擺上去，跟住咧就可以校去呢個嘅雲台，類似雲台嘅物體嘅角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樣拍嘢啦，就可以佢有個腳架可以另外賣嘅，嗰啲咧輕輕嗰啲腳架啦。跟住呢個套裝就冇嘅，
就有個呢個呢個吸盤啊，將佢裝咗上去啦呢度。呢個裝咗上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咧吸喺咧唔同嘅地方啦，可能啲牆身啊冇磁石吸嗰啲地方啦，就平面嘅地方啦。吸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咧穩定咁樣咧去拍攝噶啦。配件咧就係咁多啦，因為咧哆啦 A 夢版本咧佢淨係得呢一個版本啦，128G啦，就得咁多配件嘅啫。如果你想要其他配件咧，佢呢個套裝係冇嘅，所以咧就你哋大家買嘅時候咧就要考慮下買唔買哆啦 A 夢版本啦。我咧嚟緊咧就會咧用呢一部機啦，就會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嘅。因為咧我有啲片咧係從來未拍過嘅片咧，或者有啲片咧好想去拍嘅時候咧，因為冇一部好用嘅運動相機咧，所以就拍唔到啦，同埋冇去拍啦。所以咧我有咗呢一部機之後咧，我就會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片。大家咧記住留意多啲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我哋嚟緊咧會有更多嘅影片更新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拜拜。